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Wilson 啊。咁今日咧就啱啱大家都見到啦，我喺孖橋咁樣踩落嚟，咁就係呢家就往緊沙田嘅方向。咁今日咧就嚟個特別啲嘅介紹路線。咁介紹路線呢一輯咧就以後都會多啲出嘅。咁啊，最主要咧係介紹咩咧？分享下平時踩開嘅路線啊，分享俾大家。有斜路嘅，有郊遊嘅，有舒適，都有粗車型嘅。咁今日就介紹舒適型嘅斜路啦。咁依家去緊嗰條斜路咧，就唔係好斜啫，長度都唔係好長，總共就1.幾公里左右。咁呢個就係喺我屋企附近嘅新田圍村斜路啦。咁佢就唔係好斜啫，斜度咧就40幾。比其他馬路冇咁斜嘅。不過如果你未踩過馬路，又想試下咧，可以試埋斜路。咁呢條斜路就唔係話好斜啦，係啦。正如我啱啱所講，斜路得個40幾啦。咁啊，大家未踩過馬路嘅可以試下，因為佢啲車咧多數都係公共交通工具，就係例如巴士咁啦，同埋的士咁啦。佢啲車咧就係每15分鐘差唔多先嚟一架嘅，但一嚟咧就好多架嘅。咁啊，同埋佢側邊咧就好多私家車泊咗喺嗰度嘅。咁啊，大家踩嗰陣時都要注意翻啦。咁我呢家就過完去沙田嘅一條大直路啦，仲有幾條大直路，咁我會教大家點樣行過去嘅，係啦。大圍啊，有兩個分岔口，咁我哋就行隧道呢邊路。咁目前嘅位置咧，就嚟到文化博物館啦。咁沿住呢條單車徑咧，一路直行就去到近大圍嗰條嘅天橋。去到嗰條天橋咧，我哋就會轉左嘅。咁啊，呢家俾我踩過嚟先啦。咁呢條天橋就係我啱啱所講嘅天橋啦。咁呢度有兩個分岔路口嘅，一個係天橋，一個係直行。咁我哋轉左上天橋。過完天橋之後咧，我哋就繼續轉左，就往車公廟方向。
唔出樓下記得睇車啦。咁喺呢度單車徑，去到前邊有第一個路口，我哋喺第一個路口轉右上去。咁上到嚟之後咧，就過馬路，之後就落隧道啦，落呢條隧道。咁落到嚟呢個隧道咧，就轉左，轉咗之後跟住嘅單車徑冇分叉路口咧，就一直上到秦石村㗎啦。咁上到嚟之後咧，就會見到呢條單車徑啦。咁呢度就係秦石村啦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就轉出行人路。之後呢度沿住馬路咁樣一直上，去到迴旋處嗰度轉右咧，就係新田圍村㗎啦。咁就等架巴士過咗先啦。好，咁轉出迴旋處咧，記得小心睇車。正如我所講啦，新田圍村呢條路咧就唔斜，同埋一條平時鬆下腳幾好嘅馬路嚟嘅，但係咧，呢度有個最大嘅缺點咧，就係好多私家車或者旅遊巴經常停喺度咯。本身呢條路就好闊嘅，有2條路嘅，但係咧就俾啲私家車佔咗啦，係咯。前面呢度有架車停咗喺度，我又要 cut 出去啦，cut 出去睇翻，留意翻後邊有冇車啦。咁大家平時住沙田區嘅，都可以過嚟呢度鬆下腳咁，就唔係話太攰嘅。上完車之後，仲有平路緩衝，之後再上嘅，咁就最車都係啱啱嗰第一段啦。之後呢段就唔車㗎啦，係咯。咁大家如果想喺度練幾圈嘅，就啱啱秦石村樓下嗰個迴旋處嗰度，兜一個圈，上返嚟呢條斜路，咁就計1圈㗎啦。咁啊，由於我今日啱啱踩完梅子林啊，所以我就上呢條斜路都幾辛苦啊。正常如果一日未踩過山嘅話，踩到咧係幾輕鬆嘅。就喺呢度咁樣，
咁樣行。喺呢度一直行咗兜翻個圈落到去啦。好，咁我就唔兜落去啦。咁今日條片嚟到呢度先，中意嘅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 channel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咁我咧就發現成條片之中，我係冇乜點評價過呢條路嘅。咁趁呢家落斜，我就評價下呢條路啦。咁呢條路喺100分嘅難度嚟講呢，我就唔會俾佢太高難度嘅。我係覺得100分攞30幾分啦，即係算係簡單啦。咁好唔好操車呢？100分為滿分係最好操車嘅。咁我就評價50幾分，因為佢始終都多車嘅，就只係適合你鬆下腳，平時休閒踩下咁嘅啫。跟住呢，然後就係、跟住你可能會問啦，地理位置方唔方便呢？如果你係住沙田附近嘅，咁啊非常方便啦。咁啊，因為佢都位於車公廟站即係秦石村附近啦，都係新寧市。過幾個站都好容易揾到嘅，咁啊適合啲新手未踩過馬路啊，可以試下啦。